好多人都話唔了解劍橋郡呢一邊，咁今日阿婷帶你了解下劍橋郡4區成家呢一邊。小區咧係位於翠景道南路17號呢一邊嘅。小區咧係由19棟33層至34層嘅住宅組成嘅，而且咧呢個小區係2018年至2019年咁樣竣工嘅，樓齡先得個7-8年，係次新小區嚟嘅。整個小區總戶數去到3100戶，而且容積率去到3.0，所以居住入邊咧就會比較舒服。基礎情況其實好多人都了解，咁阿婷同大家講下配套情況。首先第一個，我哋講下交通情況。呢度啲交通真係出行自由噶啦。小區樓下咧，佢公交配套都係十分密集嘅，而且步行2分鐘咁樣咧就可以去到鐵城中學公交站嘅。之後咧5分鐘咧咁樣就可以去到博愛一路公交站。呢邊啲公交線路咧可以直達城區同埋鎮區都可以，而且嘅話自駕都比較方便，因為呢度行出去就係博愛一路、翠景道以及105角道嘅自駕公交都係雙便利，可以到達中山各個地方。商業配套咧因人而異，但係阿婷真係覺得呢邊啲商業配套真係好方便噶。呢邊咧小區咧喺劍橋郡1區嗰度咧有個興和園商業廣場嘅，入邊有1+1啦，而且周邊700米咧可以去到世紀新城嗰邊有個世紀悠活廣場嘅，而且咧呢度大概1公里咁樣嘅幅度咧有個天悅城嘅，而且咧小區樓下嗰啲商鋪都係開滿晒噶啦，下邊咧有美家、錢大媽、喜客多啊，都係比較方便嘅。而且咧呢邊喺劍橋郡成家呢邊過去大概800米咁嘅幅度，就有菜丁龍瑞新鮮市場嘅，日常買嘢啊、購物啊都係比較方便嘅。而且中意飲茶嗰啲咧，周邊啊都有嗰啲茶樓啊，嗰啲嘢都係比較方便。呢度嗰啲日常聚餐啊、吃喝玩樂啊，一應俱全嘅，而且咧步行啊或者電雞仔3-5分鐘就可以搞掂噶啦。阿婷同你講下呢個片區一個比較大嘅優勢就係教育配套可以做到目送式嘅教育嘅。呢度咧步行400米咁樣可以去到伊橋幼兒園，佢雖然係私立嘅，但係佢係公立嘅收費。步行300米就可以去到鐵城小書包嘅，係省1級嘅，而且步行200米咁樣幅度咧就可以去到中山一中鐵城中學小書包，真正可以實現到喺屋企門口12年嘅優質教育。而且嘅話周邊啲培訓機構都唔少嘅，而且嘅話小朋友上課啊都係比較慳心同埋家長慳力嘅，係剛需家庭比較首選嘅一個地方嚟嘅。仲有啲人仲擔心日常醫療保障方面嘅話，其實呢邊都係比較方便嘅。喺小區北面行出去就可以去到社區衛生服務中心，而且樓下嗰啲大新能啊、中治藥房啊，都係啲小病小痛啊、買藥啊、理療啊同埋問診啊，落下樓就可以解決噶啦。而且話呢度2公里範圍之內仲有個中山市中醫院嘅，平時就診啊、急診啊、就醫啊都係比較便捷嘅。最後咧，帶你睇下小區內部嘅環境。小區內部環境啲品質都係打得嘅喎，而且佢小區係由雅居樂自己嘅物業雅生活管理呢度管理嘅，而且咧呢度小區咧係24小時嘅安保封閉式管理，對你居住嘅安全係有保障嘅。小區綠化率去到36%嘅，小區園林啊、配套啊、泳池啊、小朋友玩嘅地方啊，而且跑道，而且仲有啲休閒嗰啲涼亭俾老人家打下牌啊，呢度都係一應俱全嘅。而且小區咧比較大，19棟樓，分佈咧3房咧從89方到121方，4房咧從138方到157方嘅。整個小區咧佢係比較適合自住嘅。短短2-3分鐘介紹一個小區，好難介紹得比較詳細。
阿婷從2018年就喺呢個片區啦，有啲咩想了解嘅都可以滴滴阿婷，阿婷同你詳細講下，或者阿婷帶你實地感受下，有興趣嘅話滴滴阿婷。